招姐去旅行，梗係唔少得帶大家嚟台灣嘅 Costco 嚟睇下啦。咁要嚟 Costco 睇，咁梗係要買嘢，買嘢點會係我自己一個拎呢？我今日咧所以就叫咗2條友仔咧過嚟幫手。依家咧入到嚟 Costco 咧，就係幫大家揀下睇下啲咩啱大家先。嗱，後邊你兩個整整定定啊，跟住我嚟。呢個相信大家都中意㗎啦。可以試試看嗎？對。如果说有运动摇摇杯，你就用摇摇杯，也很方便。哦，那个更快。哦，对对对，方便的。 OK 喂，細仔你揀緊咩啊？哇！咁梗係揀底褲啦，我最中意買女人底褲嘅。係喎，女人㗎。梗係啦，我要為我老婆揀啲貼身嘅底褲先得㗎嘛，照顧我老婆係我嘅職責，同埋照顧你哋。我哋唔係用執嘅，我哋用揀嘅。咁要按你吩咐咧，全部咧揀晒喺輛車裏邊㗎啦。好啦，算你哋做好嘢啦。